大家好，我係林敬團。我細佬喺隔離睇片，佢走開咗啦。OK，我哋今日嚟玩 Skyblock， 不過轉咗地圖，因為原本嘅地圖應該有筆，佢出生之後就有嗰個啦。就有死咗啦。我見唔係死咗，係成日死。得，我又喺呢度轉咗 icon， 喺呢度係 minion， 睇下 ，OK， 又要轉翻，感覺好麻煩。OK， 呢間係喺呢個地圖嘅屋啊，南瓜都唔知變啦。呢度有分別箱，我點解有兩個喺度？呢個我整過啦，變成3張啦。呢個OK。帶大家參觀呀！前面呢個係樹林，都唔知又畫唔到啲木嘅。呢度係瞭望塔同埋山怪嗰度。咩事？好慘啊！感覺。拍埋呢一集就冇噶啦，所以呢個係最尾一集。因為呢個 map 基本上係冇咩玩嘅，除咗採收呢啲仙人掌啊、甘蔗啊，喺呢個村莊採收下小麥啊、小麥啊、蘿蔔啊之類呢啲，基本上都冇咩好玩。OK， 呢度係可以爬出嚟嘅。下面有水，結果都係感覺冇。我一出生都唔知點解會生呢度。呢度一開始嗰度，你見到呢度都有山怪箱，係史萊姆嘅。呢度係個煙房，我喺呢度，原來呢度都有小麥攞嘅，第一陣去攞，我哋一陣間返嚟。OK， 我返嚟啦，拎返啲小麥先。基本上呢度2格水已經都係全香港。西瓜。基本上都係等採收完嗰陣時返嚟啦。大家我又返嚟啦，已經鋪好採收晒呢度所有嘢，不過有啲泥土鬆，比較殘咗，要用鏟再嗰個。不過依家暫時仲未有鏟。OK， 今集就拍到嚟呢度啦。我唔會再拍 Skyblock 㗎啦，因為呢個最後一集。OK， 都唔知呢。我遲啲應該會出一個新嘅系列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